到啦，見到未啊？有雷姆合體，多謝我哋星期五嘅有雷姆令我儲夠1100能量電能量。我揀咗呢個色位有雷姆96，但係好識攻嘅13，唔係幾着數，不過是但買2027嚟啦。邊隻好啊？呢隻應該係，唔好意思啊，check 先，冇諗到有兩隻，我唔記得咗，電係呢隻 IV 係3星，咁啊嗰隻咧，因為嗰隻 IV 低，有嚟冇？2027 96，我睇吧。哇！好慘啊！俾人打強心針，合體啊！隻黑羅姆好似俾人封鎖咗，喐唔到。哇！好型啊！哇！靚到咁嘅，今日高拖日子，星期六嚟嘅。呢個好啊！96靚波，2615咋，好低喎。新一季要100，3662最高幾多？5174哇！真係唔渣喎，呢隻有雷姆真係好勁，不過CP 嫌低咗少少咯。佢指衝都係，哇好弱啊！好細喎，你唔覺得咁咩？係咯，一本尺寸細。好啦，你希望大家都可以捉到更加好嘅超級快龍或者咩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